白組仲有個魔頭叫咩名話？交個台俾佢。色條馬兵悠悠然亮劍，校正了火花驅動在尋見，身高力個孫經不起變遷，他偏意志尖牽引着時變，洶湧的愛拋着我盡離了馬亂前，偏偏知道愛定我無味依襯我肩肩給響耳邊，憂鬱已產生色相令人怨，公子在炮火吹不走遠煙，他加上嘴巴給我在磨練，洶湧的愛拍着我盡離了馬亂前，偏偏知道愛定我無味甜。愛會像頭餓狼嘴巴似激甜，假使走強話話他可一片情意，愛會像頭餓狼喜可鋪着邊，他必給我狠狠的傷勢做留念，愛會像頭餓狼嘴巴似激甜，假使走強話話他可一片情意，愛會像頭餓狼喜可鋪着邊，他必給我狠狠的傷勢做留即係通常呢一類歌咧，嗰啲餓狼咧後邊有棚 dancer 喺度 support 噶嘛。係。頭先佢一個人唱嘅喎。係。係咪啊？孤獨嘅狼啊！孤獨嘅狼，但係我覺得你好餓咯，嗰種餓嘅感覺唱咗出嚟，睇下問一問評審夠唔夠餓先。好，肥媽。通常咧嚟參賽嘅人一唱呢隻歌咧，嗰第一句我就想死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嗰個係八兩句嘅喎，但係佢嘅第一句啊好靚。第一句就已經俾到我哋，同埋佢今日嗰個狀態咧，直情係一個表演嘅狀態。真係真係。我覺得最好嘅地方係乜嘢？我見到你嘅進步，你冇抄任何人嘅版本，呢個全部都係由你自己嘅音樂由心中而出嘅。其實我想講啊，因為我一直都未有機會即係面對面咁多謝薇薇老師，真係好多謝你，因為佢其實幫咗我好多㗎。因為之前係一直都好對自己好冇乜信心啊嘛，所以係今日有呢個進步，真係好多謝你。嗰晚真聽到，真係聽到，係加油 ！Thank you。多謝薇薇老師，周國峰老師。我應該係第一次睇人唱《餓狼傳說》，唔使跳舞之下咧，係可以令到我哋好 high 嘅。你係完全唔需要咧，我刻意唔使跳舞，但係我用我嘅聲音、我嘅氣勢、我嘅壓台感咧，去將呢隻餓狼咧係跑到出嚟嘅。呢下好勁啊，張雨晨。Thank you 老師。多謝咁多位評審。嗱，你睇下輝志個嘴啊，粉紅色啊！而家聽完之後，有血色啦，有血色啦，即係你覺得好有希望啫。人哋紅組仲有一支大炮嘅大魔頭啊，仲要出嚟啊！交個台俾黃波。過去18歲無大標，不過有時間
有我沒有後顧，野性談話。霎眼若插水，時日無多方不敢偷懶，橫願從未了，奮鬥總不太晚。然後突然今秋，茫茫身邊應該有已盡有，我低迷走，拋車相機更別也講究，直到世間個個也妒忌，仍不怎麼富有，用我尚有換我沒有，其實已用盡了所有，曾付出。